我哋蔡李佛咧，我哋係屬於我哋係佛山嗰邊傳落嚟嘅，即係唔係北方嘅功夫，我哋係南派功夫。咁我哋嘅拳嘅特別咧，就係我哋長橋大把，我哋都係大開大合嘅嘢嚟嘅。我係呂德榮，咁我阿爸叫呂練，咁我係蔡李佛嘅第6傳。我阿爸就64年喺旺角開始教嘢嘅，佢開頭教咧，佢係喺酒樓工會教。跟住69年就喺土瓜灣呢度買咗個單位，咁啊當呢度係館子，咁就開始喺天台教嘢啦。呢度係醫館加武館嘅，其實我覺得教嘢已經係有鐵打同埋功夫噶。而家撳落去痛唔痛啊？少少。呢度下邊呢個痛唔痛？呢個位痛。咁樣痛唔痛？咁樣整得唔得？我叫呂玉英。咁係呢間醫館嘅第2代嘅傳人。咁我由細個11、12歲咧，就跟我爸爸學鐵打。以前咧，因為我哋呢度係近機場，咁好多啲運輸嗰啲搬上搬落啊，咁好容易會扭親啊。咁啊，而家變咗咧係街坊啊、打波啊嗰啲扭親啊咁樣，即係勞損多咯。因為我哋要幫人去捽啦。我爸自己研究咗一隻鐵打油咧，係專係幫嗰啲人扭傷啊，或者係整親撞瘀咗啊咁樣，幫佢捽啊咁樣樣咯。即係其實每間館都應該會係有自己嘅一個產品，係去幫所謂傷者啦咁樣樣咯。我哋啲館以前啲館多數都係咁嘅，多數都係功夫加鐵打2樣嘢一齊做，因為功夫揾唔到食啊嘛，鐵打可以揾到食啊嘛，咁所以有樣嘢去揾翻啲收入翻嚟，如果唔係維持唔到間館嘅。日出東方，是我靈光，名揚四海，威震八方。嗰陣時，細個咁啱啲朋友喺度玩，跟住過嚟望下，好型啊又，跟住又好似冇接觸過咁樣，就所以想試下。應該我大概11歲左右過嚟。我係09年跟我師傅，咁因為即係自細中意呢樣嘢啦，即係受到我文化嘅薰陶咁樣咯，咁就跟咗我師傅去學嘢。基本上都係街坊。或者我嗰陣時去學校，我喺青衣一間小學嗰度教舞獅，咁喺嗰度有3、4個喺嗰度跟翻嚟嘅。咁我有一次就見到下低呂師傅佢哋喺度舞獅啦，跟住仲有啲功夫表演咁。咁我就同我媽媽講話我都想學喎。跟住我媽媽就走咗去同師太講，咁就過咗嚟學嘢啦。有啲家長帶住啲僆仔嚟，有，但係多數都係啲家長上嚟，唔係僆仔上嚟。佢想個僆仔嚟學，但係個僆仔見到咁嘅款，又辛苦又熱，又要做咁多運動，咁我寧願喺屋企打機咯。我做咩要嚟呢度學嘢咁辛苦？叉腰開馬。細個通常最開始就紮馬開始先咯，紮馬練好基本功。通常嗰陣時啱啱入嚟紮馬都紮咗1年幾2年先開始可以去接觸獅頭呢一樣嘢咯。細翻啲，叉腰呢隻腳馬大，你隻腳唔好向入，唔好向出。我覺得佢都算嚴格對我哋，而且佢對我哋好認真，而且有陣時我哋要成日做錯嘢，佢都會即係啲動作，佢都要係咁做多幾次俾我哋睇。一入
拍過，你過咗大髀得㗎，你唔好戒到你自己嘅大髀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例如呢啲咁嘅動作，係咪要做翻清晰啲咧？你嘅手咧去到呢度嘅咋，係咪應該呢度啊？你到位先啊！最緊要玩功夫。學功夫係咪淨係為咗揾錢咧？唔係嘅，一定唔係。但係你話學唔學到嘢？學到嘢嘅，即係學到一定學到嘢。你學到個你磨練到你嘅耐性啦，刻苦嘅精神啦。你練嘢辛苦㗎嘛，係咪？咁你磨練到呢樣嘢啦。咁你成班人唔同年齡嘅人一齊做一件事咧，你係訓練到一個合作精神。你第時出嚟社會，你起碼識同人溝通。我繼續做嘅原因係因為我爸做開我接班啫。咁我接班嘅原因係因為仲有班師兄弟喺度，咁我唔想呢班師兄弟散，咁所以我咪繼續做。冇經濟嘅因素喺裏邊，完全係感情嘅因素，即係維繫嘅感情，同埋我哋都叫為個門派出下力。政府又冇乜 support 嘅喎，從來冇政府冇話喂資助你交租啊，你要交租地方教嘢，或者俾個場館你去教啊，或者俾個空地你去打鼓啊。今時今日唔好話揾錢啦，你起碼俾人哋生存到啊，係咪先？幾廿年我老豆年代60幾年到依家今時今日，咁我哋都係自生自滅嘅一群嚟嘅啫喎。我哋教國術嘅人從來都係，我哋香港人就要有少少嘅概念就係傳承啦嚇，即係可能老豆做，咁我哋貼錢貼時間都做。但係我爸嗰輩人好多人教嘢㗎，今時今日咪得我一個喺度做，大部分都係冇人接班唔做㗎啦，係我哋啲傻仔先做嘅嘛。